係紫羅蘭啊，紫羅蘭花展。好多人啊，今日其實係平日嚟嘅，但係都好多人。你影啊？你使唔使影啊？你影就出聲啦。呢個係海洋公園啦，啱喎。冇啦，好靚。你想冇人同你一齊行嘅？趁住冇人坐上去咧，可以啊，去啦。你仲有好靚，你個色精呢個認得啦，太細啦。喂，仲細？Ikan hon. Ikan啥？因為你都用嘅。你爭緊咩？我爭。我影。你影。你幫我影。係啦，幫你影㗎。係啦，咁喺度啦。多謝。等肥媽翻行開。得啦。我就因為冇我就諗住唔使踩啦，就應該踩醫生唔知會踩啦。佢講緊個烹調部嘅 design，名好有理。但係嗰個荃灣唔靚，荃灣啲橋渠務處識畫啦，咁畫咗呢度好多年㗎嘛。亞軍啊，呢個設計係亞軍啊。你睇下呢度有對絲龜啊！
啊！好咗睇下啫。係啊，唔係就錯咗。哇！餐仔麵你成日都影呢度啊，有個大茶煲嘛。廟街嗰呢度啫，喂。也不有过。係啊，最靚就紅之圖，係啊。我嗰日睇過啊，10幾。係啊，同我影一張啊！喺邊度啊？行過嚟啊！哦。我嘢買咗。殘咗咯。隻鴨啊！
未完咗2日先至完，咁快收手擺設低第一年先係咁樣樣嘅。呢度好多嘢賣㗎，但係冇價錢㗎噃。有啲都有雞蛋仔25蚊、40蚊單球，唉都唔知乜鬼嚟嘅。然後咧，即係你嗰度彈翻會彈100蚊3款任選。哦，呢度有價錢，呢度都老實啲。臭豆腐30蚊，呢咪東門嗰啲，深圳東門嗰啲。嗱，呢個咪潮州嗰啲，哇，貴成幾倍價錢。雞蛋仔30蚊一串啊，唔係一底啊，30蚊一串雞蛋仔啊。